住我帶你入去，唔使排隊，呢40蚊好抵地啊！我都未揸車冇驚啊！為何係我哋嘅極限之旅？上一集我哋玩完阿布達比，今集我哋就會去杜拜同埋沙加沙漠。由阿布達比返杜拜嗰日其實係非常之趕，因為嗰日我哋 book 咗去沙漠嘅 local tour， 好彩啱啱好夠時間 check in 放低行李。今次呢間酒店係位於杜拜舊城區嘅文物酒店，所有房間都遍佈喺舊城區唔同嘅位置，咁佢會有呢一啲 buggy 車你去嘅。點解你而家土豪嘅感覺係點樣呢？而家我哋搭高爾夫球車咧，我望咗3日啦。哇！哇，佢仲有呢個老爺收音機，仲有嗰個露台啊！呢個要俾個叻叻佢。呢間酒店真係好靚，好有特色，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建築物比較舊，隔音未必做得咁好，亦都可能係我哋比較醒瞓啦，所以我哋每一晚都俾嗰個禱告廣播嘈醒。跟住睇下呢個人袋都唔放低，你個袋係好靚啊！Gladys，唔係你啊！跟住沙漠 local tour 嚟接咗我哋之後呢，就起程去沙加沙漠啦。大概個零2個鐘車程，我哋就去到沙漠玩我哋第一個活動 ATV。哇！香港自己揸車都未揸過嚟，而家喺 Safari 度真係酷廢好型啊！我都未揸車冇驚啊！仲跟我琴日跟我咋？玩完 ATV 咧，我哋就上翻架 4x4 就駛入去 Safari 嘅保護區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個街就扭大個 music， 不停咁樣衝上去嗰啲沙丘，再衝翻落嚟，就好似玩過山車咁樣。途中我哋仲見到野生駱駝添啊！衝完沙之後呢，就會俾我哋落車喺沙漠嗰度睇日落。我哋個街係非常之 pro， 好踴躍咁樣幫每一個人影相影片，有晒專業嘅拍攝指導，包你有靚相。不過我同 Gladys 就當然要做一啲唔係咁唯美嘅事啦。我都未叫我咁樣跌落去、碌落去，跟住幫佢拍小我。而家咧有啲條片為證，如果我有啲乜嘢事咧，就為佢是問。我而家影你跌落去。嚟啦 ！OK， it's your turn. Let's slide down. 轉波原來係啊！哇，好熱啊，好似熱沙浴咁。頭先咪就係同我一模一樣咯，我都係咁落嚟啫嘛。差唔多去到黃昏嘅時候呢，我哋就離開咗 Safari 去另外一個 campsite， 嗰度就會有其他活動例如騎駱駝或 henna， 我哋亦都會喺嗰度一路睇表演，一路食晚飯。嚟到個 camp， 係啦，平民喺嗰邊，土豪喺眼見咧就應該全部都係我哋唔係好食嘅。我朋友 John 我都係飯，係有好多飯，唔同嘅咖喱，有薄餅。我對個薄餅有啲興趣啊！跟住2個人 share。係呢個咧，呢個係咩嚟㗎？What is that? Looks cool。係跟住串燒。我好驚。It's the camel. 所有表演完晒之後，個 local tour 就會送翻我哋翻酒店啦。沿途喺高速公路見到杜拜 City Centre 嘅夜景係真係幾靚嘅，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好似香港以前嘅夜景咁。快手飲完杯咖啡咧，就準備我哋呢一個旅程嘅重頭戲。我哋 book 咗玩 skydive。
9:29，我哋仲有30分鐘，我哋就係我哋嘅 book 咗嘅 time slot 啦。頭先我見到出邊跳咗好多，好型咯！我就係望住好型咯。但係下一個型嗰個就係我啦。我嘅目標係要型。冇嘅，有2秒咁樣都好嘅。2秒真實係嘛？你頭先你話你冇咩話？我唔緊張啊，唔緊張，一啲都唔緊張。你幾時未知啊？睇一陣邊個手震？望下隻手先。冇啊！做乜將佢咁成？呢個就係6000蚊嘅證據。呢度12,000蚊啊！再加即係6條咁樣都。係啦。真係好正，好靚啊！唔係好型。唔知要睇片先知你型。唔好意思，唔使跟住自己覺得嘅啫。我 feel 到自己塊面咁樣，然之後我就夾硬要合翻埋個嘴，點知其實唔係好得嘅。合到嘅都用啲力。我臨上機之前就問佢前唔前玩過山車，跟住跟住佢話完全唔會。你諗下你唔戴頭盔揸電單車啦，跟住我又覺得真係幾潮。跟住之後我哋就嚟到中旅島，慰勞下我哋緊張嘅心情。唔係慰勞下我哋嘅極限之旅，所以我哋今日要食餐好，我哋要做土豪。好靚喎個景，跟住行完酒店就喺嗰度啦，喺個樹罅中間，係好靚嘅 Sea Bass 羊架。佢個羊架其實都幾太健咯。我哋喺中旅島食完嘢，影咗一陣相之後，就去咗每年只會喺10月至到5月期間開放嘅地球村。Global Village 係一個冇乜人講嘅地方，我哋要做呢個潮流嘅尖端嚇，係咪啊？急死喎 ！Weekday 同埋 Any Day， 即係我哋而家係 Any Day，OK，30，即係60蚊。我記得好似 Trip.com 平啲。你講一次頭先講咩？我話你跟住我帶你入去，唔使排隊。Trip.com 你買廣告係咪可以？可唔可以俾錢啊？收錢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仲係杜拜版嘅小小世界，唔係呢個大大世界。大世界咯！我嗱呢度有日本、意大利、英國，仲有埃及，做得出嘅都有。嗱，好似我哋咁樣冇錢，但係又想環遊世界咧，就可以嚟呢度。小小世界啦！仲嚟咗睇法老王，但係呢個伊拉克係比較型。咩啊 ？Cheers！ 我哋影張相唔知你去邊度。我哋行呢條係咩橋啊？嗰個Thank you 就過河去印度。India。咦 ？Come to India。India 係咪會有嗰個小食？India 應該好多嘢食喎。我見到有嘢飲。呢度每一個展區都會有佢哋國家嘅特色美食同埋商店，全球一共有65個國家，所以真係要行足1晚先至行得晒。去到夜晚仲有好多唔同嘅傳統表演，我哋去嗰日仲放埋煙花添啊！奶茶，港式奶茶，真係絲襪奶茶嗰隻味咯。試飲，好熱啊！咁熱天時飲熱茶係咩玩法咧？熱上加熱。但係會唔會甜得滯啊？我覺得有啲係啊，好甜。但係佢會飲晒嘅，我肯定。今日第2杯奶茶啦。我都未逼我飲水上。好冇啊！佢話熱嘅天氣要飲熱嘅奶茶。我想講，我本身已經係熱到成身濕晒啦，跟住我頭先飲咗2啖，我而家 feel 到有滴汗喺我背脊流緊落嚟。仲有咁大杯，你望下。係真係可以一試嘅，希望喺冷氣地方試咯，下次3蚊。你自己買一盒翻去沖啦。3蚊dirham，即係6蚊港紙，抵啦。你買1蚊1條。係我買1蚊1條，加個福埋翻屋企飲。呢個係我哋都唔識讀嘅一個。嗱，我而家即刻走去學一學。
UK Mac 好多人買啦 ，local 都買啦。跟住我喺唔知邊度個 blog 有見過人哋話呢個係好食啦，跟住我就買咗嚟試啦。但係我係唔知咩嚟㗎。都有好多，如果唔好食嘅，我嗌 medium 啦，我好彩冇嗌 large。睇下佢製作過程。好多姐姐坐喺度就擠，好似擠牛丸咁樣擠一粒粒咧就炸。Sorry， 有少少 disrespect。尊重，係。魚蛋都係嘅，係啦，咁就炸啦，炸完之後就有個糖漿喺面，可以唔要糖漿嘅。所以就咁要原味。係啦。其實佢吉到係咪真係腍咗？應該係，頭先又要我飲熱奶茶，要食熱嘅。擺咩嘢袋我嚟？我驚你跌啊！哇，好脆喎，係咪好似麻薯波波啊？係啊，裏邊係冇味嘅，佢而家出邊有糖漿味，入邊係冇味咯。脆啲嘅沙翁，唔係喎，佢又唔沙翁，因為 potato 嚟㗎嘛應該。係啊，唔係佢嘅味似係沙翁嗰陣味嚟嘅，即係冇咁煙韌嘅麻薯波波，脆嘅麻薯嗰個。好咩嘅？我覺得唔好買咁大兜。呢個係佢推介嘅。就炸鬼飛。哇！仲有煙花放喎，呢40蚊好抵俾啊！睇下我哋啲平民見到呢啲喺度話話聲，啲油王，又話係咪睇演唱會？係咯，油王過去睇演唱會，冇人睇煙花。同我哋一齊挖啲全部都係啦，同我哋一齊挖啲全部遊客同平民。頭先個煙花為咗俾我睇到，所以行到呢個門口位，佢就放俾我睇咁啦。啱行到呢個門口，40蚊真係抵，有煙花睇，又有呢個 famous 嘅 uncle 睇。呢度 famous uncle 嗰個唱歌嗰個 main stage 嗰個，全世界都識唱㗎。係好閒嘅，不過就不停俾人 sell 嘢咯，不停俾人哋你好，你好 sell。佢唔係同我講日文啫，佢同我講日文，我會答佢㗎。我哋酒店幾靚，睇下嗰個 list 幾靚。最後一個郵票啦，喺傳説中最靚嘅 cafe，呢條買咗個 Starbucks 咧係唔飲嘅，係用嚟黐郵票嘅，用出面嗰啲水。佢頭先同隻貓玩，而家隻貓係咁跟住佢啦，但係佢跟住我，咁隻貓咪跟住我咯。呢度係好靚嘅。但係就不停俾人 sell 嘢啦，不停呢下 sell 姐姐，咁我哋就唔租佢啦，咁佢又 OK 嘅，但係真係好煩咯。頭先我哋差啲係想買嘢嘅，咁就唔係好想啦，跟住就我哋太早咧，其實係咩都未開。係啊，乜都冇，想買嘢都冇，冇錢揈。嚇！頭先咧有人又買多咗2樣嘢咯。一樣幾多錢啊？4蚊啫嘛，8蚊，幾抵。好臭啊！佢今次好熟悉啊！呢陣味，呢仲係荃灣嘅臭海味。係，小姐有咩幫到你 Check in.？passport 咧 No booking. Where's Hong Kong？ Yeah. 拎唔到出嚟真係嘅。447。我哋好似焗咗半個鐘桑拿。你見唔見我嘅眼神已經散開咗？真係好熱！呢個上框咧，如果唔係土豪有錢搭的士，你都係冇飛。可以嚟嘅。我哋報晒完一輪，終於嚟到呢個上框。我哋快啲打完個卡就快啲走啦，好熱啊！我哋一陣間上呢度呢條橋上面影相，咁就唔使俾錢啦。最後一站嚟到 Dubai Mall，我哋都係諗住行下街食下嘢，買下手信，同埋順便睇下哈利法塔。成個 Dubai Mall 加埋周邊 connected 嘅商場呢，係真係好大好大。本身都覺得終於有冷氣輕鬆啦，但最後真係行到要坐低唞下。話説喺10分鐘之前，我 roommate 同我講話佢去 Lulu Hypermarket，我哋由嗰一度開始行。遙遠嘅嗰一度開始行，行到仲有一半嘅路，我就行到 Lulu Hypermarket。佢同我講話佢坐喺度，唔係就係由嗰度開始行嘅，喺杜拜冇入邊行半個鐘。佢望住個 Lulu Hypermarket 唔入去，佢話要坐喺老啦。今日行咗唔好耐，但係好熱。行咗1萬步咋？未食嘢啊！食咗嘢定未食嘢都未？我要飲嘢嚟㗎。咁你入去咪先買到㗎？真係好攰。真係啊！
有啲似荃灣。Palace Downtown 就會有鐘類似加哈利法塔，同埋曬死人嘅陽光。頭先去咗一個更加好嘅地方，但係熱到冇拍到片。好，可以嚟，一二三，哎呀！話説，我哋係路過呢間餐廳，我飲緊杯凍嘅 Starbucks，我roommate望到有呢一個茶。佢話有呢個好熱嘅茶，你使唔使飲多杯啊？